各位好，今日我哋嘅個題目咧就係關於點樣去學習同埋教學喺大專教育裏邊喺呢個 AI 嘅年代。咁最主要我哋會睇翻第一樣嘢咧，就係喺個 talk 裏邊咧，首先我會有一個好簡單嘅介紹咧，一個 introduction 啦，跟住我哋睇下未有 AI 咁發達、咁先進嗰時，我哋究竟係點樣教學同埋學習嘅咧？跟住有咗 AI 之後，其實都係呢幾年裏邊嘅事件。咁有啲乜嘢最主要嘅轉變？最後咧，我哋就睇翻，如果要喺呢個 AI 年代學習嘅話咧，我哋有啲咩需要，同埋我哋點樣可以利用 AI 幫我哋作為一個 assistant 啦，同埋點樣去幫 facilitate 我哋嗰個學習嘅。咁首先我哋睇下點解 AI 咁重要咧？尤其是喺大專教育裏邊，譬如我諗大家都可能會用過或者聽過點樣用 ChatGPT 啦，或者 Microsoft 嘅 Copilot 啦，或者 Google 嗰個 Gemini 啦，呢啲都唔係我哋睇啲科幻片一啲好將來發生嘅事，而係我哋而家成日都會運用嘅。無論你係而家係中學生或者已經係大專生，其實好多時候甚至小學生佢哋都會用 AI 喺佢哋嘅學習或者喺佢日常生活裏邊用嘅。咁當 AI 出現，即係當 OpenAI 出咗第一次出咗呢個 ChatGPT，其實對於整個教育界，尤其是高等教育界，造成一個好大嘅震盪嘅。咁嗰時咧，佢哋都會面對一個選擇，究竟係去抗拒學生去用 AI 啊？咁呢個有啲學校咧，有啲甚至香港有啲著名嘅大學咧，第一時間就話唔俾啲學生用啦。後尾咧，或者有啲大專院校都唔明白究竟 AI 會帶嚟乜嘢後果咧，佢就會 ignore 啦，唔理啦。或者最後其實頭先我講嗰間大學，其實佢後尾都嘗試點樣可以 integrate 呢個 AI 喺個教學同埋學習方面嘅。咁基本上呢個 choice 咧就究竟我哋 resist 啦、ignore 或者 intelligently integrate AI 喺我哋教學或者學習方面咧，都呢個選擇好似而家已經唔係一個選擇啦。咁究竟如果從個學生嘅角度睇，嗱頭先都講緊從個大學管理層嗰個角度睇啦，究竟佢哋點咧？而家大部分嘅學校都係嘗試點樣去將 AI integrate 落個教學同埋學習方面㗎啦。咁究竟從個學生嘅角度，我哋點樣睇 AI 咧？嗱，呢個就係一幅圖，其實呢幅圖咧我都係用 AI generate 出嚟嘅啫嚇。咁你會見到 AI 已經將成個大專教育咧改變咗㗎啦。而家基本上有一個所謂 AI power 嘅 ecosystem，咁大學同埋一啲嘅工業啦，而家成日都着重呢樣嘢，究竟佢哋點樣可以整合埋一齊啦？咁其實呢個會以前一啲譬如一啲嘅嘢都要用文件啊之類去處理，其實而家可以除咗 Internet 嘅出現啦，我哋可以將佢 digitalize 啦，將佢數字化啦。而家甚至可以用 AI 幫我哋處理一啲好繁瑣嘅事務嘅。咁呢個其實大專教育已經開始啦。譬如喺大專教育裏邊，譬如我哋學校會用 Moodle 啦，用一啲所謂教學嘅平台啦，係幫助學生學習嘅。咁基本上咧，成個大專教育界咧喺 AI 嗰個年代咧已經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咁呢幅圖咧好簡單咁樣去 show 咗出嚟，究竟大專教育裏邊有啲咩大嘅改變。嗱，其實 AI 喺學習方面咧有啲專家咧就會講啦，其實我哋要運用一啲嘅 rules，有啲 rules 去點樣可以令到我哋有效咁去運用 AI 嘅。咁當然啦，呢個佢哋會處理所有一啲嘅新嘅科技都有佢好同埋唔好嘅方面嘅。咁 AI 當然啦會增加我哋嗰個 productivity 啦、生產力啦，幫助我哋學習啦。咁但係佢亦都會造成一啲唔好嘅嘢。咁所以咧，我哋一啲嘅 AI 嘅 expert 咧，佢哋就會發展一啲嘅 rules，點樣去提醒我哋或者 guide 我哋、指導我哋點樣去學習嘅。嗱，第一樣嘢咧，第一個 rules 係好重要嘅，就係 human centre，人為中心。咁當然啦，我哋都知道啦，好多學生或者你自己作為學生都要做一樣嘢，就係有啲問題要問咯，有啲功課要做喎，咁你哋就打落個 AI 度，叫 AI 幫你做出嚟啦。咁其實呢個就唔係一個以人為本、以人為中心嘅嘢。其實你即係將個問題俾 AI，AI 出咗個答案之後咧，你就點啊？你就 copy and paste。
咁其實呢個咧就係你係冇 judgment 嘅，你冇任何嘅判斷嘅，你只係靠 AI 幫你整咗個答案，跟住咧你就用嗰個 output，用嗰個結果去答你或者做你嘅嘢。咁呢個就唔係以人為主，以人主義就咩啊？當 AI generate 咗一啲嘅 output，其實你要 make 一個 judgment，你要做一個判斷，喂，究竟呢啲做得好定唔好，啱用定唔啱用？嗱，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另外一樣嘢就係 AI 俾你嘅嘢其實未必係真噶嘛。如果你用過 AI 都知啦，AI 會講大話噶嘛，因為 AI 其實嗰個發展就係點樣去 mimic，點樣去模仿人類嘅思考，人類嘅所謂嘅智能嗰個 intelligence 而整出嚟噶嘛。咁所以咧，當 AI 整出嚟，佢都會我哋叫 hallucination 啦，即係會講下大話嘅。咁你所以第一樣嘢就係你 make 個 judgment，究竟 AI 俾你嗰啲嘢啱唔啱？如果唔啱嘅話咧，咁你咪要再問佢咯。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人係作出一個好重要嘅判斷嘅作用。其實當你用 AI 嗰時，唔係你寫咗個 prompt 寫咗去問佢一樣嘢，佢 generate 咗個 output，跟住你就用㗎啦。其實好多時咧，你要不停反覆地去運用 AI 答一啲嘅問題。咁之後咧，我哋都會講下究竟點樣有效地用 AI 喺學習方面係做到最有效果嘅。咁當然啦，呢個就係一個 human centre 以人為本嘅。當然啦，另外一個 rules 咧就係 human oversight，因為 AI 會講大話。當學生用咗 AI 做嘢嗰時咧，究竟邊個人睇住？究竟 check 下究竟 AI 啱定唔啱咧？咁一個老師咧就基本做呢樣嘢啦。譬如我成日都會 check 下學生究竟有用 AI，因為我係容許學生係用 AI 嘅，但係佢哋用得恰唔恰當咧？或者佢只係唔用腦咁樣 copy and paste 咧？咁喺大專院校裏邊，譬如我哋社會科學裏邊，佢哋可能要寫一啲 paper 啦，咁你會用一啲嘅journal article 啊，或者有啲 sources 啊，你要 cite 個 references 嘅。咁其實好多時咧 AI 講大話咧，你可以喺嗰啲 references 嗰度 check 到嘅，因為都冇嗰樣嘢出嚟嘅，咁佢係自己作出嚟嘅啫。咁其實老師咧就會做呢樣嘢，呢個就係所謂嘅 human oversight 啦。第三樣嘢咧就係牽涉一個 equity 嘅問題啦。究竟係咪公平啊？個個平等咧，個個都係可以咁用嘅咧。其實當有 internet 嘅出現，有互聯網嘅出現，我哋有一個 terms 叫做 digital divide，即係數碼隔膜啊，或者數碼差距啊，就講緊有冇啲人比較窮嘅人，佢冇能力去 get access to internet，有啲可以 get access to internet 嘅話咧，咁佢哋就會有效啲啦咁樣。咁其實 AI 嘅出現咧，將呢個 digital divide 咧又要重新改變咗啦。digital divide 就話，咁大家都知啦，有啲人用 AI，譬如用 DeepSeek 啊呢啲，咁其實係免費㗎嘛。當然啦，你好多 AI 都開頭都可以用免費嘅，但係如果你要用一啲 Pro 嘅 version，即係一啲嘅比較 powerful 嘅 version 咧，咁你要俾錢。咁究竟呢樣嘢，當你俾錢嘅話咧，呢個就係等於喺互聯網年代，究竟你有冇 get access to internet 一樣啦。咁基本上呢個就係咩啊？一個差距，呢個就唔係一個公平，唔係個個人都可以用到嘅。咁你有錢，你咪用啲 powerful 啲嘅 AI，Pro 嘅 AI， 或者你可以用所謂 deep research、deep thinking 嘅 AI 啦嚇。咁呢個牽涉 equity 嘅問題。而第四樣嘢咧就牽涉個 privacy 啦。因為 AI 係要透過好多個 training 嘅，咁其實佢攞好多嘅資料做 training 嘅。當你 upload 一啲嘅資料上去，其實 AI 可能會用㗎嘛。咁究竟你 upload 上去嗰啲 data 重唔重要咧？呢個牽涉個 privacy 嘅問題啦。如果你將一啲好私隱嘅嘢 upload 上去，其實可能 AI 已經 store 咗喺佢自己個所謂 cloud 啊之類嘅或者 server 入邊啦。咁其實佢可能會有機會會用嘅喎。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你需要知道究竟你 upload 上去嗰啲會唔會 violate 咗一個所謂 privacy 嘅 rules 啊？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rules。當你用 AI 嗰陣時，最後就 transparency 啦。transparency 即係學生唔可以用 AI 而唔話俾老師知嘅。咁基本上就係即係當咗係你自己嘅嘢，其實你係透過 AI generate 啲答案出嚟㗎嘛。呢個唔係你深思熟慮㗎嘛。咁所以咧，你需要做一樣嘢就係你需要 acknowledge 你究竟用 AI，譬如係我俾學生用 AI，咁但係學生係有責任話俾我聽，
喂佢用乜嘢 AI，邊個 AI tools 啊？用 DeepSeek 啊，用 Copilot 啦，用 Gemini 啊，點樣用？咁最常用嘅當然係 paraphrasing 啦，即係佢啲可能啲語言能力唔係咁高啊，咁寫完之後就咁叫 AI 改善嗰個文法啊，或者睇下有冇 spelling error 啊呢啲咁嘅嘢啊，咁呢個其中一用啦。另外就係將佢或者 paraphrase，即係成句改得比較精簡啲啊，更加恰當啲啊，或者係愛嚟做 brainstorming。當你冇乜 idea 嗰陣時，咁你咪問下 AI 咧，跟住佢出嚟之後，究竟你用幾多？邊啲用，邊啲唔用？咁你會講出嚟嘅。咁呢個就係牽涉一個 transparency。而呢啲咁嘅 rules 咧，其實係好重要嘅，因為頭先都講過啦，AI 係會講大話嘅。而喺個過程裏邊咧，你唔可以，我哋喺大專裏邊咧好着重嘅有冇 plagiarism 即係抄人哋啲嘢。咁 AI generate 咗啲嘢，你唔用腦就咁抄咗落嚟咧，其實呢個已經係 plagiarism 嚟㗎。咁但係好多時喺大專以後裏邊好多嘢啊，所謂日光之下並無新事㗎嘛，有啲嘢你係參考人哋跟住寫㗎嘛，咁所以你就需要做 references 啊嘛，做 referencing。咁喺個過程裏邊咧，你用 AI 嘅話咧，同樣理由啦，你都要話俾老師知你究竟有冇用 AI。咁呢個就牽涉個 transparency 嘅問題。呢啲 rules 頭先講過，點解咁重要咧？因為 AI 真係可以幫我哋學習嘅，但係 AI 頭先都講過啦，佢可能會有一個 bias 嘅，因為佢喺個 training 個過程裏邊咧，佢可能係會有唔同嘅bias 喺入邊嘅，同埋佢會講大話啦。另外一樣嘢就係咩啊？佢會造就咗一個所謂 surveillance 啦，即係佢會知道你點做嘅。呢個就係一個 enable surveillance。所以點解我哋需要處理有個 privacy 嘅 rule，即係唔好將啲好敏感嘅資料擺上去 AI 去問嗰啲嘢啊。咁當然啦，另外一樣嘢就係佢會講大話啦。你見到我幅圖都有啦。而家有所謂 deepfake 嘅就話以前就咩啊，有圖有真相啊嘛嚇，成日都話有圖有真相。而家其實 AI generate 一幅圖，頭先我都 generate 咗一幅圖俾大家睇啦，係好容易嘅啫。咁所以咧，基本上唔止 generate 一幅圖啊，連 video 都可以做到㗎啦。咁所以 deepfake 即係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即係而家其實究竟乜為之真相咧，越嚟越模糊啦，因為 AI 實在太 powerful 啦，可以做好多嘢。咁所以咧，呢啲 rules 咧係防止我哋會有頭先嗰啲咁嘅問題出現嘅。而再係牽涉學習方面，其實佢會咩？佢會鼓勵啲學生冇一個 critical thinking，其實學習唔到嘅，因為你只係俾一個 prompt 寫一段嘢，跟住叫 AI generate 個 output，跟住你就咩啊 copy and paste 就得啦。其實呢個係咩啊？反而冇學習嘅。我最中意講嘅咧就係同學生講，你用 AI 你唔好淨係打一次，佢 generate 咗個 output，你要睇一睇有冇問題，而再 based on 佢嘅 output，你可以再 further 問佢啲嘢。咁我中意用嗰個字眼叫做 interrogation。interrogation 即係好似警察捉到個犯人咁樣，佢不停咁審問佢。其實你就應該當 AI 係一個犯咁樣啊，你問佢嘢，佢俾咗啲答案你，跟住你睇下有冇問題，跟住再 based on 個問題再問落去。其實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你基本上可以學習到嘅。而家 AI 好 powerful，佢當你打啲嘢落去咧，其實有啲所謂 deep thinking 啊、deep research 啊，譬如 DeepSeek 已經可以咁啦啊。咁佢會話俾你聽，佢有啲咩步驟去 generate 佢個 output 出嚟嘅。咁如果喺學習過程咧，你咪睇下究竟佢點樣得出嗰個 output，得出佢啲答案出嚟咧？你睇下佢啲唔同嘅 step，呢啲咁嘅 step 咧就係呢啲所謂嘅 thinking process。究竟佢點諗？其實你睇呢啲樣嘢咧，你都會學習究竟你點諗。AI 嘅出現咧，其實造成一樣嘢，後邊都會講㗎啦。其實究竟你需要幾多記憶咧？嗰啲 memory 嘅嘢，嗰啲 factual 嘅嘢，究竟你需要記幾多咧？因為只要你有個手機，跟住你就已經可以問 AI 㗎嘛。但係每一個人嗰個所謂 critical thinking，即係個思考嗰個方法、嗰個程序、嗰個邏輯，其實呢啲係咩啊？呢啲喺 AI 年代咧係更加需要學習嘅，因為你可能唔需要再記好多嘢，譬如讀歷史咁樣啊，你需要邊年出現啲乜嘢，邊個皇帝取代咗邊個皇帝咁樣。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可能呢啲你走去問 AI 已經有㗎啦。
但係究竟當你做一啲判斷，當你思考時，嗰個過程究竟係點樣嘅話咧？呢啲係需要學習嘅，尤其是喺大專院校，我哋成日都會學習啦 ，creativity 啊、critical thinking 啊，呢啲 AI 係唔可以取代嘅。咁基本上就係你係需要學習呢啲咁嘅嘢，可能呢啲嘅 factual 嘅嘢，呢啲 AI 可以幫你隨時，你去問 AI 已經攞到個答案，但係點樣去思考，點樣 make 一個 judgment 呢樣嘢係需要學習嘅。好啦，如果我哋想知道究竟喺 AI 年代點樣去學習嘅咧，我哋可以比較有 AI 之前同埋有咗 AI 之後，學生點樣去學習。嗱，未有 AI 嗰時咧，其實咩啊？好多時個學習嘅過程，即係好似我讀書嘅年代咧，就係咩啊？我哋叫做 information gathering。information gathering 即係話你會走去圖書館啊，去睇 textbook 啊，聽 lectures 啊，盡量去吸收一啲嘅 knowledge 啊。而喺個過程裏邊咧，我哋靠記憶啊，同埋 repeatedly 即係不停咁重複去做一啲嘢，譬如做一啲數學嘅問題啊咁樣。而 examination 咧，考試咧就作為一種去 check 下你究竟你記得幾多嘢啊？因為嗰時我哋冇一個所謂 AI 可以即刻俾啲答案你，或者而家有 storage 你可以即係用 computer 啊，用電腦儲埋啲嘢，跟住你會retrieval 出嚟咁就可以知道啊嘛。咁以前嘅個所謂嘅電腦就係我哋個腦啦，咁我哋就會靠記憶，同埋你嗰個 skill 咧就不停咁做一樣嘢，令到自己係可以好有技巧地、好 efficiently 咁去做嗰樣嘢，譬如做數學問題啊，做啲所謂 arithmetic 啲計算嘅嘢啊咁樣啊。咁成個過程裏邊咧，個學習嗰個 pathway 咧就係咩？好 linear 嘅 ，linear 就係我哋讀咗啦、聽啦，跟住 memorize 啦，跟住就 test 下我哋記唔記得啦咁樣。咁呢個就係未有 AI 年代嘅嘢。而做 research 嘅話咧，或者你要寫份 paper 喺大專院校做 paper 咧，唔走去圖書館學下，跟住你記得幾多嘢，你學咗幾多嘢，你就用翻嚟，跟住咧你要 locate 個 sources 啊，寫 references 咁呢啲啦。咁當你交咗份功課嗰時咧，你唔知自己做得好冇咧，其實你就要等老師之後俾翻啲評語，俾翻啲 feedback 你啦。所以嗰個 feedback 咧係 delayed 嘅，係隔住一段時間嘅。呢啲就係未有 AI 年代學生學習嗰個模式。咁有啲人就講啦，呢個叫 P.A.I 年代個 learning model，即係究竟點樣學習咧？其實呢個牽涉一個嘢 time bounded 嘅 time bounded，即係話，譬如你圖書館咁，圖書館有開放時間㗎嘛，你上堂聽書咁樣都係有上堂時間㗎嘛。呢個係 time bounded 嘅，即係受時間有唔同嘅時間控制嘅。同埋一個 resource scare，即係話如果你個圖書館嗱嗰時就係你去嗰間大專院校，究竟個圖書館有啲咩藏書咧？有啲乜嘢你可以攞到咧？如果冇嘅話，咁你咪揾唔到一啲嘅資料咯嚇。咁呢個所以係 resource scare 嘅。同埋最後一樣嘢就係老師想知道你究竟學咗啲乜嘢，就係 assessment based、assessment driven 嘅。老師想知道你，所以點解考試咁重要？就係考試就係睇下你究竟記得幾多嘢，你學咗幾多嘢。而呢個 assessment base 咧，好多時咧你要 follow 一啲嘅 instruction 啦，同埋嗰個頭先都講過嗰個 feedback 係 limited 嘅，或者 delayed 嘅，係之後先至會話到俾你聽嘅。而好多時咧呢啲學assessment 咧，基本上就睇下你記得幾多嘢你記得幾多嘢，而 rather than 究竟你諗嗰個方法啱唔啱。咁基本上呢個就係所謂嘅 pre-AI 嘅 learning model。當有咗 AI 之後，究竟呢個世界、呢個學習、呢個大專院校點樣變化咧？咁你可以睇翻啦。呢幅圖咧就會好簡單咁話俾你聽啦。咁冇 AI 嘅年代，其實咩啊？每一個 cohort 即係每一個，譬如你考DSE 咁樣，嗰班 cohort 其實一學習同一堆嘢噶嘛。咁其實基本上係 fix 嘅。但係有咗 AI 之後咧，就你個人唔同嘅話咧，你可以問 AI 俾啲唔同嘅嘢你。譬如而家我知道有啲學生，譬如我哋要考試啦，有個 test 啦咁樣譬如我哋有 multiple choice，啲學生係點樣咧？學生咪叫 AI，喂，你 generate 10條 MC 俾我操下啦咁樣譬如你學生可能考 DSE 考過啦，老師成日俾啲 past paper 俾你操你㗎嘛，係咪？
咁其實呢個你都可以而家咩啊？而家唔使老師啦，你叫 AI 幫你 generate 咗出嚟就得㗎啦。咁其實學生點樣去温習咧？如果要記憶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做呢樣嘢。咁而家透過 AI 嘅話咧，你可以叫 AI 俾啲深啲嘅 MC 你啊，定淺啲嘅 MC 你。咁所以咧，有咗 AI 之後咧，嗰個學習嗰個模式咧已經唔同咗啦。我哋叫 individualize 咗啦，即係話可以 customize 即係話就你個人嗰個情況而做出唔同嘅嘢。OK，俾唔同嘅問題去 test 你。Place 同 time 都係啦。Place 同 time 以前就咩啊？考試咪大家一齊喺個班房度考咯咁樣啊。而家咩啊？有咗 AI，好似頭先講啦，你幾時中意你咪叫 AI generate 啲嘢去俾你測試下你咯，去 assess 下你咯。咁其實呢個已經咩啊？即係撇除咗 time 同埋 space 嗰個限制。而個 feedback 咧咩啊 ？AI 即時可以俾到 feedback 你。以前就咩啊？你要等先生改卷，改完卷俾 feedback 你啊。而家唔使啦 ，AI 即時可以俾到 feedback 你啦。當你有問題嗰時咧，以前未有 AI 咧，你咪睇老師嘅 office hours 咯嚇，或者 email 佢等老師覆你咯。如果而家有 AI 嘅話咧，所以點解 AI 有啲所謂 chatbot 即係你即時問佢，佢即時答你，係24 hours 嘅嚇，24 hours 嘅，每個星期7日，每日24小時都會可以即刻可以問到嘅。咁基本上咧，呢啲全部係 AI 前同埋 AI 後之後嗰個學習嘅方式。咁你會發覺嗰個學習方式咧，其實咩啊，已經少咗好多限制。而喺 AI 之前咧，我頭先都講過啦，其實好着重嘅啫咩？你記唔記得啲嘢啊？同埋你會不停咁樣 repeat 你要做一啲嘢個 procedures 啱唔啱啊？有咗 AI 之後咧，反而係咩啊？喂，究竟你識唔識用 AI？你識唔識問 AI？所以而家有個所謂 prompt engineering 咁啊，即係究竟你點樣問 AI，跟住答一啲嘅嘢，等 AI 俾啲更加切合你嘅答案俾你。更加重要嘅咧就係你點樣去 criticize，即係 critical thinking 啦。為 AI 出嚟嗰啲 output，你睇下啱唔啱？你會 criticize AI，跟住再我頭先講啦 interrogate，不停咁再問 AI 有啲乜嘢可以改善，或者佢有冇嘢答錯。最後咧就係咩啊 synthesis，你將 AI 唔同嘅答案俾咗你嘅話咧，可能你用唔同嘅 AI 咧，佢出嚟嘅唔同嘅 AI 可能俾你嘅答案都唔同噶嘛。你可唔可以將佢 synthesize，即係將佢整合啊，將佢去蕪存菁啊，咁有一個更加精準嘅答案啊。咁呢個就係而家嘅 core skill。當然啦，最重要一樣嘢就係牽涉個 ethical 嘅問題啦，就係究竟有冇 integrity 就係究竟以前就講 plagiarism，而家究竟你用 AI 究竟嗰啲係嘢係你啊定 AI 幫你做出嚟嘅咧？咁呢個 integrity 咧就係基本上而家一個所有大專院校都要處理嘅嘢啊。所以成個過程裏邊咧，作為學生嘅話咧，喺個學習過程裏邊咧，究竟會變成點？咁而家係咩啊？我哋而家有所謂 on-demand help，因為有咗 AI 之後，on-demand 你有需要你即刻問佢咯，即刻會俾到答案你，係快好多嘅。咁但係嗰個學習嘅過程咧，我哋所謂 adaptive learning 係點啊？因為你係 adaptive 嘅話，意思就係 AI generate 啲嘢，其實你係攞咗佢啲嘢啫嘛。你究竟點樣為之學習咧？所以頭先講啦，你咪叫 AI generate 唔同嘅答案，等你去做一個 judgment 咯，make 一個 judgment 咯。咁呢個 adaptive learning 嘅 process 咧，好重要，即係我哋不停咁樣要改變個環境，係因為個環境變化而作出嘅唔同嘅適應。咁所以最後咧就係咩？我哋有啲所謂嘅 new cognitive burden，即係究竟我哋而家有咗 AI 之後，我哋更加要 concern 嘅乜嘢咧？首先就係我哋一定要睇翻喂 AI 出嚟嗰啲 output 係咪準確啊？係咪 accurate 嘅咧？咁我哋要 make 一啲嘅 evaluation，同埋要防止一啲嘅 bias，同埋我哋會知道 AI 嘅 limit。其實 AI 就咩啊？佢係一個好大嘅 data 嘅倉庫咁樣，佢有晒所有嘅 data，所以佢好快可以同你 search 呢個 data，跟住俾個好 appropriate 嘅答案俾你。咁其實都係咩啊？人整出嚟嘅啫嘛。究竟有冇啲嘢可以 go beyond 而家嗰個 database 咧咁樣啊？或者嗰啲 data center 有入邊嘅資料咧？咁其實啫咩？
你係需要呢點樣去點樣去 synthesize 佢嘅。咁呢度牽涉一樣嘢就係我哋叫，譬如我哋成日講咩為之 innovation 啊，創新，同埋一個 invention 發明個分別。invention 咧就咩啊？係無中生有，無中生有即係冇一樣嘢你整咗出嚟嘅，呢個叫做 invention。呢個就係咩啊？你創造一啲嘅嘢。創新咧其實咩啊？創新嘅意思就係 innovation 嘅意思就係可能有啲嘢，不過冇人咁用過，咁你係第一個咁用。所以創新 innovation 嗰啲嘢咧，未必係新嘅，未必係你創造出嚟無中生有嘅，而係將唔同嘅嘢擺埋一齊，而有個新嘅用途嘅啫。咁其實而家學生可能去諗一啲嘅嘢咧，就係 innovation 點樣將，譬如你讀 social science 嘅你發覺有啲 history 嘅嘢咧啱用喎喺 social science 咁用，咁其實呢個已經係創新啦，呢個已經係 innovation 啦，呢種都係一種 creativity 嚟嘅。我哋係未必需要去到一個所謂 invention 無中生有啊，譬如以前冇呢個電燈嘅咁樣你創造咗電力出嚟咁樣，呢個就係 invention。我哋而家唔需要去到呢個咁嘅層次，我哋而家咩啊？我哋點樣可以做到一個 innovate 就係將一啲以前冇人咁用過嘅嘢，你會咁用。咁 AI 其實可以幫到，因為我哋 AI 透過 AI 我哋知道唔同嘅 field 或者唔同嘅地方、唔同嘅時間，有啲人咁用，跟住你咪諗下，咦呢啲咁嘅嘢而家喺香港可唔可以用到咧？咁樣呢個已經係一個創新嚟㗎啦。咁呢啲係一啲咩？我哋新嘅所謂嘅 new cognitive 嘅 ability 嚟嘅。咁基本上咧，其實喺而家大專院校去學習裏邊，我哋會更加需要呢樣嘢。而成個 assessment 嘅過程咧，我哋而家咩啊？我哋即係作為老師嘅話咧，我哋考驗學生咧，唔止考驗喂佢記得幾多嘢，佢識幾多嘢。我哋更加着重嘅咧就咩啊？喺成個過程裏邊，究竟個過程裏邊佢會點做？佢會 make 一啲好 appropriate 嘅 judgment。最後佢個 performance 係點樣？咁所以咧，以前可能淨係考試啦，一個筆試啊咁樣啊。其實而家可能咩啊？我哋需要一個 oral defense 啦。我哋考試就係直接問佢喺個問佢嘅過程裏邊，知道究竟佢點諗啊之類。譬如學生用 AI 咁樣，我可能其中一個功課就係、你俾個 log 我咯，即係因為即係唔同嘅 prompt，你不停咁樣問佢噶嘛。如果你嘅得一個 prompt 嘅啫，咁就係個 process 就係你問咗 AI，跟住 AI 俾個 output你，跟住你就用嗰個 output 去交功課咁樣做。based on 嗰個 output 嚟做嘢，咁其實呢個係唔係一個好嘅？咁頭先我講啦 interrogation 即係你不停咁問佢話咧，你會有個 log 噶嘛，即係有個你點樣問佢噶嘛。咁老師咪睇下你點問，跟住睇下，咦你咪咁樣做法會唔會好咧？咁樣啊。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一陣講技巧都會啊。譬如用 AI 其實你可以用幾個 AI 噶嘛。譬如你用 Gemini 用問同一個問題喺 Gemini 用喺DeepSeek 問喺 Copilot 問，其實佢哋會俾唔同嘅答案你噶嘛。咁你咪可以睇翻唔同嘅 output，究竟你點樣將呢啲唔同嘅 output 運用咯？同埋可能有啲嘢咩啊？我哋講，我中意講嘅叫做 inter-AI reliability。喂，有啲嘢究竟真定唔真咧？喂，有啲嘢講 A，譬如 Gemini 講 A，Copilot 講 B，DeepSeek 又講翻 A， 咦咁可能 DeepSeek 同埋Gemini 佢哋講 A， 咦但係點解 Copilot 會講 B 咧？咁你唔可以 make 個 judgment， 喂邊個啱啲咧？咁樣嗱呢啲基本上咧就係我哋可以用唔同嘅 AI 作為比較。當然啦，當你用唔同 AI 呢度牽涉頭先其中一個 root 就 equity 嘅問題啦。喂，咁你有冇咁嘅資源、咁嘅錢去 subscribe 呢啲唔同嘅 AI tools 咧？當然佢哋可以免費去運用啦，但係都係有限噶嘛。咁呢個就係而家個 assessment task， 即係作為老師點樣 assess 學生嗰個能力，嗰種能力係會唔同咗啦。咁當然啦，呢個牽涉點解講 assessment 咧？因為學生都係睇翻先生點樣俾 assessment 你，跟住點樣去攞好 grade 嘅啫嘛嚇。呢啲都係喺個學習嘅過程裏邊，其實先生同老師都會有所改變嘅。好啦，最後啦，我哋講下究竟點用 AI 咧？其實頭先都講過啦，我哋有唔同嘅用法咧，我都講咗唔同嘅用法咧。基本上咧 AI 咧，你可以作為一個 partner，就唔係一個 substitute， 即係喺你嘅學習裏邊一個 partner。佢唔係取代咗你去學習。咁其實你可以假設 AI 作為
幾個角色嘅。第一個就咩 tutor 一個角色 ，tutor 嘅角色就係你問佢嘢，佢答你咯。譬如有啲唔明，你咪問佢咯。譬如你睇咗篇文，呢啲唔明喎，咁就而家有啲 AI，你只係 highlight，你如果 upload 一個 paper 上去，你 用即係 PDF 啦，你 highlight 咗某一段啊，你唔明嘅，咁你就叫 AI 幫你解釋呢段嘢係乜嘢。譬如我叫學生睇一啲嘅 paper 入邊牽涉一啲 statistic 嘅，佢唔明嗰個 statistic 係講啲乜嘢喎，究竟係咩意思咧？咁你咪 highlight 嗰段，跟住叫 AI 解答俾你咯。咁呢個係作為一個 tutor 嘅角色。另外咧就亦都可以作為一個 critic 嘅角色。critic 嘅角色就係你寫咗啲嘢，跟住你唔知究竟有幾好喎，咁你咪 upload 你寫嗰啲嘢上去 AI，跟住問佢，喂，你同我批評下呢段嘢究竟有啲咩好定唔好咧？咁樣啊，咁呢個就係 critic 嘅角色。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 stimulator 即係好似頭先講 interrogation 咁樣，你你諗咗啲嘢寫上去，叫 AI 睇一睇 ，critical 你去睇一睇，跟住佢俾啲答案你，跟住咧你睇完嗰段嘢咧，再寫同佢 debate，OK？跟住話唔係咁喎，咁喎，應該係咁喎，咁睇下 AI 有咩反應，呢個就係一個 stimulator。而最後咧就係我會成日用咧，就係作為一個 research aid。research aid 咧就係其實你都係綜合晒資訊上面嘅嘢嘅啫，不停重複去運用 AI，你寫完啲嘢問下佢，跟住咧你再 interrogate 佢，跟住你自己就會有啲新嘢出嚟，不停咁樣去用。咁呢個就係一個 four productive roles of AI。佢作為一個我都話啦 ，AI 係一個非常好嘅，我做 research 嗰陣時作為一個 research assistant。因為佢可以24小時7日呢個禮拜7日都可以幫你做嘢嘅。OK， 而家有埋 agentic AI， 即係有啲 agents 可以幫你做自動 automatically 咁樣幫你做嘅。咁呢啲就係一個 productive role of AI。咁我哋都會有頭先講過好多 rules 啊。如果喺學習作為一個 AI 作為你嘅一個 learning partner 或者 research partner 嗰時，有啲咩 rules 咧？第一樣嘢就係 never submit unverified AI content。咩意思咧？就係喂 AI 俾你嗰啲嘢未必係啱，所以你永遠都要做一樣嘢，就係 verify 佢，睇下佢啱唔啱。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rules。同埋基本上另外一樣嘢就係成日都要 compare AI 嘅 output 同你所學嘅嘢，或者你一啲嘅 trust 嘅 sources 可以好信任嘅 sources 比較下佢有冇唔同。有唔同嘅話咧，要不停咁繼續去問佢，做一個 interrogation。最後就咩啊？最後啲嘢最終係你唔可以就咁 copy and paste，你一定要經過自己嘅思考，你覺得你自己接受到啦，跟住你先至會用。所以最尾就係咩啊 ？Keep your own voice，keep your own voice 係你嘅。雖然佢幫你好快地整咗一大段嘢，咁其實你都要消化，睇下邊啲你覺得啱用嘅就留低，唔啱用嘅就剔除。呢個 based on你自己嘅理解，呢個就係所謂 human centre 同埋有一個AI 嘅 oversight，一個人嘅 oversight 就係你自己。咁當你用 AI 嗰時咧，記緊係需要遵守呢3個 rules 嘅。好啦，咁通常咁究竟你點樣用 AI 咧？最簡單就係呢個 5-step AI learning routine，就係你 frame 一個問題，跟住諗下點樣寫，跟住咧你整個 prompt 佢，即係整個 prompt 就究竟問佢啦跟住佢俾個答案你就 check 下佢啦。check 完之後，跟住你睇下，咦？通常譬如一啲個 concept，apply 落香港，咁你咪揾個 case apply 落香港，點樣apply 落去？跟住佢再出啲 output 出嚟咧，你跟住你 reflect， 即係你睇下個 output 啱定唔啱，跟住再繼續重複個 process。咁當你呢個係最簡單嘅 process，你基本上咧你就透過呢樣嘢點樣運用 AI 喺你個學習裏邊可以幫到你。通常我哋有3個最 common 嘅 mistake，當我哋用 AI 就係記住，千祈唔好就咁 copying and paste，即係 copying outputs 而冇考慮過其他嘢。另外一個就係sorry， 有個 PowerPoint 有啲亂碼添究竟個 trusting confidence， 究竟你信佢幾多？即係永遠唔好信晒 AI 嘅嘢。最後就咩？千祈唔好 ignore privacy， 記住唔好將一啲敏感嘅嘢upload 上去 AI 度，因為 AI 其實呢個 training process 嚟嘅。
當你用 AI 嗰陣時咧，你係幫嗰間公司train 緊個 AI 嘅，令到佢變得更好嘅。所以你嗰啲資料咧，其實佢可以係運用嘅。咁呢啲就係一個3個最 common 我哋唔好犯嘅 mistake。好啦，最後咧呢個最後嘅 slide 啦，就係究竟如果我哋要做 active learning，我哋有咩 strategy？第一個咧就係頭先都講過啦，不停要 interrogate 呢個 AI，所謂 Socratic dialogue，即係不停咁同佢對話。透過不同咁對話咧，其實你先學習咗啲嘢。另一個 strategy 咧就係 reverse outline。reverse outline 即係你做咗啲嘢，跟住問下 AI，喂，我做得好唔好啊？你可以 reconstruct 話俾我聽，我咁樣做法係咪 logically consistent 啊？咁透過呢個過程咧，其實你係學習緊點諗嘢。正如好似個 Socratic dialogue，Socrates 即係蘇格拉底，即係蘇格拉底對話，即係你不停咁同佢對話。我就中意用 interrogation， 即係好似審犯咁樣，因為佢比較 passive 噶嘛 AI 嚇。另外一樣嘢就係第3個樣嘢咧，就係 explain and compare， 即係當你有個 concept 唔明，你咪叫佢 explain 咯，跟住叫佢有另外一個 concept 類似喎，你咪叫佢 compare 咯。當你做咗一個 contrast 嘅話咧，其實你更加會理解。最後咧，你可以頭先講唔同嘅 role 啊嘛，你叫 AI 扮演某一個角色，跟住咧幫你去答一啲嘅問題，呢個所謂 role playing scenario。譬如話你作為一個 client，如果我做 counseling 嘅時候你有呢個問題，我咁樣我俾呢個咁嘅方法你 cope with 你嗰個 stress 嘅問題 ，O 唔 OK 咧？跟住咧你 assume 你叫 AI assume 自己係個 patient 或者個 client， 究竟佢會點答咧？咁呢個係一個 role playing scenario。咁當然啦，而家呢啲咁嘅嘢，如果配合 VR 咧，就係 virtual reality 咧，譬如喺社工或者 counseling 佢哋喺個學習嘅過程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咁嘅嘢可以越嚟越做到嘅。咁呢個基本上就係我哋永遠記住最後啦，呢個總結晒成個今次個presentation 啦。最重要就係 AI 唔可以抗拒嘅工具，我哋唔可以抗拒唔用 AI。但係我哋要有效地運用 AI 作為我哋嘅 learning strategy。記住 AI 唔係取代我哋，係我哋個 partner。所以咧，我哋需要究竟點樣有效地運用 AI 作為我 partner 去學習。OK， 好啦，咁多謝大家，咁我哋今次個 presentation 就完啦，多謝大家。